如果你要小提琴係音準拉得準啦，或者應該話穩定啦，你需要乜嘢嘢咧？你需要有把位嘅感覺。所謂把位嘅感覺就係你要一手指，你要知道一手指嘅位置喺邊。把位嘅感覺本身係要穩定嘅。好多人咧，佢哋唔係以一個把位感覺去睇，而係逐個手指。咁嘅話咧，音同音之間嘅關係係冇嘅。咁所以咧，好可能拉出嚟咧係會變成，而亦都係點解咧？好可能你嘅小提琴老師咧咁強調拉音階嘅重要。如果你有拉音階，你知道自己係喺咩曲調，你嘅手指係唔需要好慌張、好彷徨咁去揾每一個音，係唔使嘅。你甚至喺你未拉之前，你都知道下一個音個音高係如何。就算我唔拉跟住個音，大家應該都知道唔會係呢一個。點解即使係冇呢一句嘅樂譜，你都知道個音高係點呢？因為有曲調，我係喺個曲調裏邊去拉呢一個旋律，或者應該話呢個旋律係喺 G major 之下去寫嘅。你唔會揾到一啲咧唔關事嘅音，係唔會有一啲突然之間好高嘅音或者好低嘅音，唔會係咁樣嘅。咁即係話乜嘢呢？個旋律本身係有個邏輯嘅，個邏輯係來自音同音之間嘅關係啦。咁喺呢個曲調之下，你嘅手其實係可以好放心咁樣去撳嘅。如果你唔察覺呢一樣嘢，你唔覺得自己喺個曲調嗰度，咁你個音準就會唔準啦，或者我嘅睇法就係唔穩定啦。如果你真係知道個音嘅關係嘅話呢，你知道哦，T 到半音，啦啦啦啦。啦啦啦！呢個亦都係一個我成日同學生講嘅練習。你能唔能夠拉一個音之後唱之後嘅兩個音呢？如果你做得到嘅話，咁即係證明你真係唱緊啦。你喺未拉之前，你已經知道音係點樣啦。嗱，呢一個能力係咪你聽完我咁講，睇完呢條片，你即刻可以做到呢？相信都唔係，都係要一段時間去練。咁但係即係話，你必須要先做到呢一樣嘢，你對音準你先至係有信心。所以當你覺得你嘅音準係唔準啦，係唔穩定，問下你自己，到底你有冇多啲練音階呢？到底你係咪以一個音階喺一個曲調之下去拉一首練習曲，或者係拉個樂句呢？如果你能夠做到一段8個小節，做到穩定，呢個就係一個好明顯嘅進步。